Hello，各位線上朋友大家好，係啦，咁都好高興今日可以見到大家啦，係啦，都多謝大家喺百忙之中抽出寶貴嘅時間去 join 我哋嘅 webinar。咁我相信咧，其實在座咁多位啦，無論係公司嘅老闆啦、管理層啦、員工啦，或者所有對科技有興趣嘅朋友都好啦，喺過去即係幾年咧，其實都會俾 AI 圍繞嘅，係啊，即係大家都有若干使用 AI 嘅經驗啦，大家可能都會對 AI 有唔同嘅使用嘅方法啊，會有唔同嘅一啲觀點啦、睇法啦咁樣。咁啱啦，其實今日我哋主題咧都係圍繞住呢樣嘢嘅，係啦。咁喺我哋正式去開始個討論之前咧，係啦，我哋都可以睇下究竟而家啲即係全世界一啲最尖端嘅企業，佢哋係點樣睇一啲 AI 啦，或者 AI 嘅發展啦，係啦。咁JP Morgan 嘅 CEO 咧，佢就都提出一個好大嘅觀點，就係佢哋咧喺嚟緊嘅招聘嗰度咧係會減少10%嘅，而原因係因為佢哋好廣泛咁 adopt 咗唔同 AI 嘅工具啦，係啦，而福特汽車啦 Ford Motor 咧，佢表達嘅論點更加即係震撼啦，就係話其實美國咧喺會嚟緊會超過50%嘅白領咧係會被 AI 取代嘅。佢冇講幾時，不過似乎都係一個好大嘅趨勢啦。咁而Shopify 一個即係好大嘅購物網站嘅工具啦，係啦，咁佢都表達咗一個好特別嘅指令啦，就係當佢啲部門經理要做招聘嘅時候，佢哋會先判斷究竟呢一個職位嘅工作啦，AI 能唔能夠勝任到，可唔可以做到？如果可以做到咧，就冇得請㗎啦，係啦。咁所以可以見到其實其他一啲即係一啲國際跨國企業咧，都有差唔多嘅論點嘅，係啦。咁所以可以睇到咧就係如果我哋一個企業啦，要加強佢嘅競爭力，而即係呢個員工要即係要運籌帷幄啦，要 equip 自己啦，擁抱 AI 咧，都係一個即係必然嘅趨勢。而唔係一個好簡單嘅選擇咁簡單，係啦。咁我哋都或者我哋將個場景啦，今日我哋搬翻落去我哋企業去使用 AI 啊，係啊。咁有啲咩可以玩啊？其實我哋諗一諗啦，可能我哋嘅 salesperson，我哋嘅銷售可以用 AI 嚟做一個好好嘅proposal 啦，寫一個好靚嘅 email 啦。而我哋嘅一啲 programmer 其實可以用 AI 嚟揼曲啦、debug 啦，因為啲簡單嘅編程咧，用 AI 嘅速度啦同埋準確率係非常之高嘅，係啦。而一啲 operation 嘅同事，佢更加可以用 AI 去做一啲data mapping 啦，做啲報告啦、報表啦，係啦。咁本身可能做一日嘅工作，可能幾個鐘頭或者幾分鐘可以搞掂。聽落去咧，其實都好完美嘅，係啦。但係有冇其他嘢需要注意咧？咁大家要諗一樣嘢就係呢啲我哋一班同事，佢可能用呢啲 AI 工具幫到佢自己個人嘅生產力啦，佢可能可以早啲放工或者準時收工。但係咪就等於公司嘅生產力都可以提高咧？呢個答案咧係唔一定嘅，係啊，因為如果佢一啲好打游擊啦，好 free fly 咁樣去使用 AI 咧，相反佢可能為即係一個企業咧帶來一啲風險啦同埋成本嘅。咁所以例如就係譬如我哋需要去用 AI 嘅時候，喂，有冇諗過法規嘅問題？其實嗰個工具究竟適唔適合嗰個地區或者公司去使用咧？嗰個工具適唔適合公司去使用咧？有啲同事可能自己用 ChatGPT，有啲用 DeepSeek，有啲用 Google 嘅 Gemini。咁每個人去管理自己嘅工具，點樣去好好做一個即係計費管理啊？點去 manage 啊？而當你去使用 AI 工具嘅時候咧，少不免咧都會將公司嘅 data 放上去。點樣好好去管理呢啲數據嘅安全咧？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哋需要去考慮嘅。而有啲同事甚至乎佢用一個 VPN 去 connect 一啲外國嘅大模型，其實公司嘅 IT infrastructure、IT admin 係咪允許嘅咧？公司嘅 network 一啲叫做 GPU 啊，一啲 hardware 其實能唔能夠 support 得到咧？呢啲係我哋一啲要諗嘅挑戰。咁所以我哋簡單啲講啦，即係如果我哋要發揮一個企業一個 AI 嘅效能咧，係必須要將有個人嘅工具去演化成一個比較 stable 啦、可控啦、穩定嘅一個場景，咁先至可以即係令公司運籌帷幄嘅。所以今日咧圍繞翻我哋今日嘅主題啦，就係從 AI agent 去到一啲 AI 嘅算力啦，點樣可以加強翻一啲香港公司嘅競爭力。所以嚟緊嘅時間咧，我會交翻俾我哋第一線嘅 solution manager，Louis。Louis 對network 啦、cloud 啦、cyber security 都有好深厚嘅經驗嘅。我交個時間俾佢啦，去講翻一啲AI compute 一啲算力喺公司嚟講咧係有幾重要啦，同埋有冇一個比較 flexible 嘅一個方案可以俾到香港企業使用嘅。好啊，呢個時間我交俾阿 Louis 你。哦，好啊，唔該晒，做一個 introduction 啦。
咁咧，我就 share 下個 screen 先。係啦。咁今日啦，我哋都會涵蓋翻啦，究竟 AI 啦，咁喺第一線其實都呢個 product 都出咗一段時間啦，咁啊，我都會 cover 翻喺2025年啦，究竟有啲咩更新啦，咁啊，見到今日標題啦，都會有阿 ByteDance 喺度啦，咁啊，ByteDance 係其中我哋一個主要合作伙伴咧，喺 AI 嘅 middleware 上高啦。因為其實佢哋本身喺AI 方面嘅發展咧都比較快，同埋佢而家 pick up 咗一啲嘅 agent 形式嘅product 出咗嚟啦。咁我陣間都會 cover 下啦。咁啊，首先講一講翻第一線咧 AI 服務嘅動向先啦。係。咁啊喺2025年啦，咁其實 AI 嗰個發展潛力咧都加速緊啦。咁啊，短短一年啦，咁啊應該由呢個大模型啦，咁啊轉向 AI agent 啦。咁咩大模型咧？即係啲可能你喺手機上面有玩過 Perplexity 啊，或者一啲自己 local deploy 嘅 DeepSeek 咁樣啦，嗰度一問一答嘅形式啦。咁啊，其實好多input 啦，咁其實你都要 input 好多次先揾到你要想嘅答案啦，咁啊，喺呢個 efficiency 上高又唔係太過理想啦。咁啊，而家就推出咗個 concept 啦，叫 AI agent 啦，咁啊，陣間阿 Ring 都會去解釋嘅。咁在我哋第一線啦，咁我哋就會講翻點樣去透過算力嘅高效算力部署啦，去釋放翻 AI 嘅潛力啦。咁啊，走入一個新嘅場景咁樣啦。咁啊，又有快速響應嘅需求啦，同埋一啲新嘅應用核心問題啦。咁其實呢啲一大輪嘅問題，咁我哋都第一線嘅方向咧，都係盤位於合作啦、形式啦嚇。咁啊，三方嘅合作啦，去俾個 solution 出嚟咧，咁啊俾一個佢關鍵嘅答案俾大家嚇。咁啊喺 AI 領域嗰度啦，咁啊我哋都個方向或者諗法都係會各展所長啦，合縱連環咁係啦。喺AI 創新嘅想法啦，到價值一個關閉環係關鍵㗎嘛。咁係啦，咁我哋母公司啦，世紀互聯啦，咁啊以 AIDC 作為一個底座啦，咁啊呢個 terms 都比較新啲，咁啊同傳統一般嘅 DC 有乜分別咧？陣間都會講到啦嚇。咁啊，而且第一線啦就會靠個全球化嘅網絡啦，咁同而家嘅算力去銜接啦，同企業一齊銜接啦，咁啊即係我哋而家咁啊夥伴啊 ByteDance 咁樣啦嚇。咁啊，火山引擎啦，其實都係ByteDance 其中一個 product 啦，咁其實佢哋係雲 service 嚟嘅，即係啲 public cloud 類似 AWS 咁樣啦。咁入邊當中會包括一啲 AI 啦、雲技術嘅落地啦。咁我哋三者協同啦，咁啊形成一個創新嘅落地，咁啊完成一個完整嘅閉環咁樣。係咁啊，首先介紹翻世紀互聯先啦。咁啊，世紀互聯咧係我哋第一線嘅母公司啦，咁亦都係一間中立數據公司，數據中心行業嘅領先服務者嚟嘅，係啊。咁啊，擁有29年嘅行業經驗啦。咁啊，而家暫時 AIDC 嚟講係全國規模最大。咁啊，陣間都會講一講佢哋嗰個capacity 啦，同埋 location 都會喺邊嘅。咁啊，世紀互聯啦，作為國內人工智能嘅 AI 基礎嘅領先者啦，咁喺2023年啦，已經係提出咗叫做 All in AI 嘅戰略啦，咁啊，令加快翻 AIDC 嘅轉型嘅步伐啦，咁啊，積極去打造一啲 AI 需求嘅超級計算算群啦，即係啲顯示卡或者啲算力嘅設備啦，咁啊，隨住 AIDC 啦，咁同埋啲智算中心嘅興起啦，咁啊數據中心單機嘅電力需求咧，咁其實都會好快咁嘅增長啦嚇。咁啊喺2025年啦，咁啊喺世紀互聯嗰陣時喺內蒙入邊啦，咁啊係叫烏蘭察布嘅超級智算中心嘅出發啦。咁啊發展咗一個10G嘅電力需求嘅 DC 啦，咁10G 係咩概念咧？咁啊聽過1MW聽過啦，係咪？咁 G 即係1000個 MW 咁嘅意思啦嚇。咁10G 其實係一個幾誇張嘅數字嚟，但係講真，如果擺 AI 上高嘅話，咁多嘅算力嘅話咧，咁其實都係都係咯，都我慢慢緊啦嚇。咁當然啦，會不停發展嘅，係啊，咁啊會再不停擴大，不停擴大咧。咁而家暫時係10G 咁樣啦。咁亦都我哋以第一線為橋梁啦。咁啊，其實都有發展咗一個叫做佢哋嘅 initiative 啦，叫做東數西算啦。咁呢個係咩概念咧？咁即係東邊啲數據會擺喺東面啦。
咁樣啦嚇。咁啊西算係咩意思咧？即係話擺喺內蒙，咁啊所有算力都會擺喺內蒙嗰邊或者 DC 河北嗰邊嚇。係啦，咁就介紹翻第一線啦。咁啊第一線啦，咁啊其實係世紀互聯旗下嘅一個子公司啦。咁啊其實我哋嘅定位咧都係係啲 AI 嘅 MSP 啦嚇，同埋雲網安嘅 MSP 啦。咁啊專門提供啲 AI 嘅服務啦，service 嘅 provider 啦嚇，同埋網絡安全嘅 service provider 啦。咁我哋自己本身都有26年經驗啦。咁啊藉住我哋全球有700個城市嘅 coverage 啦，咁亦都同火山雲嗰邊去，亦都做咗一個好深嘅聯繫。咁陣間都 share 下嚇。咁就喺第一線啲20幾年發展嗰度啦，咁已經 cover 咗超過200個 pop 啦，喺100個城市嗰度嚇。咁就實現到一個服務嘅能力覆蓋啦，基礎網絡上面嘅基礎啦。咁唔止中國大陸嘅，咁亦都包括東南亞、中東啊、歐美、澳洲呢啲咁嘅國家咁樣啦嚇。咁第一線合作伙伴啦，喺算力啊、安全啊、AI 等，咁啊匯聚翻係我哋自己一個，咁即係話客戶即係 one stop shop 嘅形式啦，咁啊去可以去揾我哋去傾啦，咁啊關於呢啲個 AI 嘅安全嘅配置同埋設計嘅方案啦。咁題外話啦，咁亦都喺呢個2025年嘅7月啦，咁啊第一線啦，亦都攞到 ISO 42001人工智能管理體系嘅 AIMS 嘅證書啦。咁其實呢張證書咧喺香港嘅通訊業嚟講都係實第一間嘅，我哋第一間攞到嘅。咁攞嚟做乜咧？咁梗係承諾翻我哋嘅 AI 服務啦，係符合國際標準啦，關於呢個 AI 嘅 management system 啦，咁同埋入邊嘅reliability 啦、security 啦，同埋 AI 一啲好新嘅名詞叫公平性同埋透明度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咁其實我哋都有一個相應嘅標準咁樣。係啦，講翻世紀互聯啦，喺2025年啦，究竟做緊咩咧？咁啊會有3個 IDC 起咗啦。咁啊你見到第一個就啱所講啦，喺內蒙古嘅烏蘭察布啊有個data centre 起咗啦。咁啊會係10G 計嘅 power capacity 啦。係啦，咁另外喺河北啦就會有懷來嘅超級人工智能數據中心啦。係啦，咁喺太倉嗰邊都會有。咁太倉就係喺呢個蘇州啦。同埋上海嘅交界啦，都係江蘇省嘅，係啦。咁就其實而家我哋有個客喺上高嘅，係啦。咁名我就唔講啦嚇。咁其實咧嗰個都會上邊啦，咁去到擺咗佢啲算力啦，咁亦都連接到正後會之後會 cover 嘅豆包嘅大模型啦，即係 Wing 咁樣 cover 啦嚇。係啦，咁上邊都會有啲service run 嘅上高咁樣啦嚇。咁第一線啦，咁作為橋梁啦嚇，即係講翻一個橋梁啦。咁係好多IDC 嘅 DCI 嘅connectivity 上高啦，都已經建立咗啦。咁另外都有互聯網啊、雲專線啊咁嘅服務啦，咁亦都會相關會可以提供到啦。咁你可以見到幅圖啦，咁其實我哋骨幹網咧就已經打通晒所有火山引擎嘅 region 嘅啦，即係包括華北 region 啦、華東、華南 region 啦。咁其實只要你連上咗去我哋嗰個骨幹網嘅話咧，基本上你都可以當係佢哋其中一點，就已經可以享用到佢哋雲端服務嘅咩啦嚇。咁然之後，如果話客戶係想將佢嘅 DC 去連埋一齊嘅，或者有興趣將佢啲機擺喺我嘅 DC，亦都可以考慮選擇擺喺世紀互聯啦嚇。因為我哋其實啲通道全部都已經係打通晒。係啦，咁又唔需要再經過 Internet 啦，會用專線形式去幫你建立一個連線咁樣咯。嗯。咁呢個好 high level 嘅服務組合啦，頭先就講咗咁多啦嚇。咁就究竟係點樣連上嚟嘅咧？咁你可睇成左手邊啦，係你啲 connectivity 嘅點啦。咁會有一個可能係 mobile user 啦，有互聯網嘅 user 啦，係咪？可能喺員工攞住部 notebook，或者係一啲你哋嘅潛在客戶，可能攞住手機電話去 access 你哋服務嘅用戶群啦。咁亦都有數據中心啦，可能你哋有租緊我哋嘅數據中心啦，或者第三方嘅數據中心啦，甚至乎你哋嘅 office 啦，甚至乎可能有一啲 application 你已經可能擺咗 public cloud 嘅，咁你可能需要 access 我哋嘅AI service 嘅，係啦，咁呢啲都係可以歸納為一個接入點啦，咁接入之後咧，咁中間咧就可以 provide 到啲cross connect 啦，即係譬如如果你係用緊我哋個嘅 data center，有咁啱睇嗰個同我哋 put 喺同一座 data center，咁我可以提供一啲 cross connection 啦，咁去
連接翻個 AI 嘅服務啦。咁如果唔係嘅，咁我哋就可以有啲互聯網寬帶啊，又或者一啲企業組網可以接入嚟咁樣咯。咁其實如果你哋係我哋骨幹嘅客戶嘅話咧，咁其實攞雙正位又可以多一點，即係有多一點去伸延落去我哋嘅 AI 服務咁樣咯。咁連接完之後咧，咁啊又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啊可能上面啦，咁啊會有啲算力池啦，dedicated 嘅算力池啦，又或者一啲嘅雲嘅算力池啦，咁兩者有咩分別咧？咁當然左邊可能你自己 dedicated 自己可能 set 啲機上嚟嘅，咁就會比較有啲 capex 嘅 investment 啦。咁如果話Day One 唔想咁大 investment，想試下先，咁其實可以考慮下我哋個算力池咧。咁係啦，咁另外啦，右手邊咧就係一啲公有雲啦，同埋 SaaS service 啦。咁其實喺我哋第一線一骨幹網上邊咧，咁其實我哋都已經打通晒所有嘅公有雲嘅網絡㗎啦。即係話，譬如我想 dedicate 拉去阿里雲或者係阿里嘅話，都會有我個 dedicate connection 去 offer 到俾你哋大家嘅。咁呢一張咧就係講一個比較再 low level 一啲啦嚇，正話講 high level 點樣連接入嚟啦。咁其實 low level 嗰度咧，咁其實睇到我哋有啲咩 service 可以 provide 到啦嚇。咁就包括世紀互聯啦，第一線啦。咁其實我哋自己都相應嘅雲嘅 product 啦。咁當中包括一啲嘅網絡嘅服務啦、計算服務啦、資料庫啦、當相應咁嘅服務啦嚇。咁當然至於安全嚟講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有防火牆啦，或者一啲 application firewall 咁樣嘅。點解會講到application firewall 咧？因為其實而家暫時AI 嘅服務 access 啦，都係全靠住個 HTTP 嘅 REST API 去做啦。咁有好多嘅訪問啦，咁會用個 application firewall 會好啲嘅，即係有啲 WAF 嘅 firewall 會好少少嚇，因為佢全部都係用 HTTP 嚟提供服務嘅嚇。咁另外啦，咁如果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安全服務啦，係俾翻個 AI 嗰個access 個 POM 嘅嚇。因為其實之前大家可能都睇過好多新聞啦，咁有好多AI 嘅 threat 啦，咁都係嚟自於 input 同埋 output 啦，即係可能有啲data poisoning 啊，或者啲 POM injection 咁嘅攻擊啦。咁其實呢啲咧都可以用翻 AI 本身嘅 security 機制咧，咁去防禦翻呢啲咁嘅攻擊啦。咁去加強翻有啲乜嘢究竟佢係可以收，或者有啲乜嘢可以輸出咁樣啦，或者一啲敏感 data 嘅話，就牽涉到一啲 PII 嘅。咁咪都可以管制住佢，唔俾佢出去咁樣咯，係。咁管制完咩出去之後咧，咁其實都有相應壓力啦，提示翻網維護網安嘅人啦，或者公司網安嘅人啦，咁呢件事去發生，咁去做一啲相應嘅措施去解決翻佢啦，咁係啦。咁其實呢個總括啦，咁其實喺我哋呢個合作方面啦，呢個總括回顧啦嚇。咁我哋三方咧合作啦，咁基於四個方面啦嚇。第一個咧就係優勢嘅融合啦，咁各展所長咁樣嚇。咁世紀互聯啦，咁就標翻個 AIDC 啦嚇。咁第一線又做個橋梁啦，全球網絡化啦。咁火山引擎嗰邊咧就提供咗個 AI 雲技術啦。咁三方咧咁就作為一個深度嘅融合啦，咁為咗 AI 嘅創新啦，同企業發展啦，咁去建造一個支撐咁啊。咁同埋以世紀互聯嘅算力啦為基礎啦，咁因為佢有好多 NVIDIA 嘅卡啦陣間都會 cover 少少啦嚇。係，咁另外都會有第三個嘅point啦，咁其實我哋好多 AI 嘅 application 啦，咁都係會以客戶為優先，即係客戶嗰個用處咧為優先嚇。咁其實咧好多 AI service 嘅話，如果 offer 咗出嚟嘅話，其實你都好多 scenario case 都要自己去諗點樣落地啊，點樣去應用啊，點樣做得更加好啊，係咪真係要出到我想要嘅嘢咧？咁其實都好需要啲 customization 嘅嘢嘅。咁藉住我哋三強聯手啦嚇，咁去 cater 翻呢樣嘢，咁解決翻客戶真係 AI 嘅 needs 啦，佢嘅方案啦嚇。咁亦都乘住呢個AI 發展啦，咁把握我哋呢個嘅三大合作強勢啦，咁就去創翻呢個智能嘅未來咁樣咯。係啦，以下呢個 talk 啦，關於香港，咁我都 share 翻一個香港嘅少少嘅 case 俾你睇一睇啦嚇。呢間公司啦，叫旭日啦嚇，其實係一間全球嘅最大嘅玩具製造商之一啦嚇。
咁同時亦都係一間跨國綜合企業嚟嘅，咁佢有好多投資啊，咁關於一啲佢哋本身嘅製造業啦，咁喺物業管理啦、開發啦、鐘錶啊、珠寶、汽車等等，佢就都有啲投資嘅，係啦。咁啊，第一線都其實有第一線啦，咁啊其實都有俾緊一啲嘅服務啦，俾緊 Yoga 集團啦，係關於一啲backbone 嘅 service 啦嚇。咁啊之前啦，咁其實佢有個 list 就話需要一啲嘅AI 啦，咁去幫佢好簡單咁生成一啲嘅營銷嘅文案啦，即係譬如一啲嘅sales 嘅 data 啊，可能一啲 cost 攞貨嘅 data 啊，個成本啊、supply 啊嗰啲咁嘅嘅 data 啦，咁啊會成一個文檔噶嘛，係啦。咁啊呢啲咁複雜嘅報表咧，咁就其實如果用人力嘅話咧，就會比較複雜，同埋未必真係攞到你想要嘅嘢嚇。因為可能你人睇翻落個 data 度，咁其實啲 data 嘅 meaning，因為你自己用翻你自己人去做 correlation 嘅話咧，係一個好慢同埋係一個比較耗時同埋又唔係太準確嘅信息嚟嘅嚇。咁啊，由於 AI 幫助咧，因為其實佢嘅消化能力都好高啦嚇，咁啊亦都係佢嘅優點之一啦。咁其實佢亦都可以幫你 correlation 到好多嘅資料啦嚇。咁當然啦，要 input 資料落去啦，咁中間都需要我哋嘅人去幫手啦，第一線嘅人幫手啦。咁啊 filter 翻究竟有邊啲係 valid 嘅 data 啦，可能你做過啲 AI training 都會知。咁其實會有兩 set 嘅 data，一 set 係啲 raw data 啦，一啲唔係一啲 unstructured 嘅 data 啦，咁啊一啲係有 meaningful 嘅 data。係，咁你要兩者合埋一齊咧，咁先至可以將training 咧個優化進一步嘅加快啊，同埋準確嘅。係咁呢一方面，其實我哋都已經可以幫到手啦嚇。咁其實我哋 offer 咗兩個 service 俾佢哋去用啦。咁啊 ChatB 咁主要都係負責翻啲簡單對話，咁 ChatBI 就負責翻一啲嘅 business intelligence 嘅 data 啦嚇。係啦，咁究竟我第一線咧有啲咩獨特優勢咧？喺咁多雲咁多 provider 當中，係啦，咁其實我哋首先啦就一定係安全為主啦嚇，因為其實我哋個交付模式啦，咁可以係一啲 on-premises 嘅嘢啦，咁啊最安全啦，係咪？咁但係 on-premises 你始終個能力有限，咁正啱 AI 長講到，其實on-premises 咧，其實你都要有需要有出邊某一啲嘅 API 嘅對接咧，你先可以去 enhance 到你自己嗰個 LM 或者你自己個 AI 個 capability 嚇。咁當然啦，咁如果去 access 外界嘅嘢，咁中間嘅 security 要點樣做咧？咁大家都要諗一諗啦嚇。咁啊喺1.0階段啦，我哋初去做嗰陣時啦，咁啊都係 offer 一啲嘅 WAF 嘅服務啦嚇。咁一啲 network 嘅 security firewall 啊、SIEM 啊咁嘅嘢啦嚇。咁當然啦，咁其實喺上高話真係咪好做到AI security 咧？咁就我覺得就差啲嘅嚇。但係因為可能即係前期嘅發展啦，咁啊 AI 比較新啦，咁其實好多 security vendor 嚟講咧，都唔係太過有 capability 去做出嚟嚇。咁最近係2025年先開始有啲新嘅，類似啲 prompt injection 啊，或者 output 嘅 governance 啊，或者一啲嘅preset 嘅 scenario 可以幫你手做到咯嚇。咁而家喺2025時代啦，咁我哋同個 Bytestance 去合作啦，咁啊開始去進入呢個2.0嘅 AI 安全啦。咁上面都會講一啲嘅 cloud workload 嘅 protection 啦，嘅 platform 啦嚇。咁其實入邊可以做啲乜嘢咧？咁啊都係一啲端點檢測啦，即係 EDR 嘅嘢啦、segmentation 啦，呢啲基本嘢會做啦，intrusion detection 啦嚇，咁呢個 compliance assessment 啦。咁如果之前好多客人有玩過一啲public cloud 上面，都應該對呢個唔陌生嘅合規檢查係。咁啊，其實好多上面嘅 cloud 嘅 setting 啦、VM 嘅 setting 都係其實一啲確定嘅嘢啦嚇。咁其實我哋會利用啲 software 去加強翻住，究竟你呢個 setting 係咪啱，係咪合乎標準啦？嚇，咁其實喺我哋呢個方案上邊啦，咁我哋都會幫你考慮到啦。咁另外有啲 container 嘅 security 啦，同埋你 golden image 嘅 security 啦，同埋啲 IAM 嘅嘢啦，我哋都會喺一站式嘅平台服務度會提供到啦。係啦，咁呢啲同埋 DDoS 啦咁嘅嘢都會有啦嚇。咁呢啲都坊間係一啲比較普通啲嘅 service 啦，但係你話即係咪間間公司都可以一間去做晒咧？又未必嘅嚇。咁另外我哋嗰啲大AI 嘅安全嘅一啲嘅 security 嘅嘢啦，咁正我講輸入過濾、輸出審查啦，模型水印都會有嘅。
即係無形水人其實 concept 咧就係話，總之我要 prove 我呢個 output 咧係嚟自我啲一個 AI model 嘅，係啦。咁其實好多而家ChatGPT 啊，或者其他嘅provider 咧，其實開始都會使用呢樣嘢，咁啊亦都喺個security governance 上高咧，即係 IMS 上高啦。咁其實都係呢個係一個 requirement 嚟啊。咁即係你點樣確保你所出嘅嘢係由邊個出，同埋係準唔準確，係咪真係份你嗰個，係咪有啲嘢係冒認咗你嘅出品咧？咁啊，咁其實個水印咧都會幫到手啊。咁另外下邊啦都會有個 threat intelligence 嘅 service 啦。咁當然AI 而家新出啦，係咪？咁受好多好多嘅 attack 啦，好多嘅 tactics 啦都未必更新到最更新嘅咁萬一如果真係有個新嘅 tactics 出咗嚟，有個新嘅 threat 出咗嚟，係啦，咁我哋點去處理咧？咁當然即係會靠一啲 threat intelligence 話翻俾我哋知究竟發生緊咩事啦。咁同埋我哋都會做翻啲 search 去喺你個 raw data 上面，喺呢個 SIEM 嘅 raw data 上高，究竟揾翻個 match，究竟係咪 match 到你有呢個潛在風險咧？係咪究竟曾經發生過呢樣嘢咧？咁其實可以我哋個 security service 上高咧，我哋都會有做到呢個 threat hunting 嘅角色嘅，係啦。咁當啲嘢落地晒做咗之後咧，咁可能會做啲 improvement 啦，即係可能如果即係有啲嘢做得唔好嘅，咁我哋 keep going 去做翻 improvement 啦。咁呢個都係個 AIMS 嘅精神嚟咁我去咗個 AI 3.0嘅範疇咁樣咯係啦。咁呢個其實我哋其中一個優勢啦。咁其實我哋做嗰啲 AI 服務啦，開箱即用嘅咁最快48小時之內啦，咁可以 deliver 到個 service 俾你啦。咁就係啦，咁亦都我哋會提供好多唔同嘅 model 啦因為其實好多 model 都要求嘅算力都會有啲唔同，即係可能你我以 DeepSeek 為例啦，有7B 啊，有14啊，有671啊咁樣，咁大家上嘅 parameter 嘅大小咧都會影響到你要需求嘅memory 有幾多啦咁同埋如果你真係要 train up 一個咁大型嘅 model 咧，咁其實個算力都會有翻咁上下要求咁另外都會其實我哋呢啲 product 啦，咁其實都會而家暫時主推4090啦，同埋 H20嘅咁點解用 H20咧？咁其實喺H20對 H100嚟講咧，咁其實佢哋嗰個performance 或者性價比嘅話咧，當然佢嘅浮點算力即係 FP 嘅算力啦，就會冇 H100咁高。但係 H20咧有一個優勢，佢就係因為你嗰個 CUDA 嘅 CUDA 嘅通道咧，其實佢仍然保留翻住H100咁嘅同樣效能。即係話，因為其實如果你哋嗰啲 AI 嘅 model 越大嘅話，你需要聯卡可能要甚至2張或者係8張。咁大家嘅個溝通嘅渠道嘅 bandwidth 咧係要需求比較高。咁其實 H20有個優勢嘅就係 keep 翻住 H100咁嘅頻寬度啦。咁但係只不過喺個floating point 嗰個 calculation 上高啦，個 process power 上高係會比較少嘅啫。咁亦都我哋 offer 到一啲IaaS service 啦，同埋啲 AI 嘅 middleware 啦，甚至乎一啲嘅專業嘅技術啦。咁其實可以 offer 翻俾客戶啦，幫你去 fine tune 啲 data 啦，去攞翻你你公司有價值嘅資料啦，同埋一啲嘅 raw data 啦，就可以做個統整啦咁另外我哋有專線嘅網絡啦，係啦，咁去搭翻條橋啦，同埋啲LM 嘅服務啦，咁其實可以搭通好多唔同嘅model 啦咁另外都確保翻數據安全啦。咁之前講到 ISO 42001啦，咁其中係我哋一個賣點嚟嘅。好啊，咁係啦，咁我就唔嘥大家時間啦。咁係咁多，咁我就下一個環節咧，我就俾Ring 嗰邊去分享翻啦，High Agent 啦，究竟係咁形式會係點樣咧？好啊 ，thank you Louis 嘅分享。其實Louis 提咗幾個 point 嘅，即係一個第一線嘅唔同嘅 competency 啦，由算力啦、網絡啦、一啲數據保安啦，以至到成個 application 嘅 support， 其實咧第一線都會有唔同嘅方案去比較 comprehensive 咁去幫香港嘅企業，而呢一個AI 嘅算力咧，亦都喺成個 AI 嘅成個世界裏邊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資源嚟嘅。但係除咗算力之外咧，其實而家 AI 嘅世界亦都好 hit 咧，就係一個 AI agent。咁有咗 AI agent 咧，咁AI 就唔再單止係一個 chatbot 啦，淨係同佢傾下偈咁簡單。佢可以幫你即係 trigger 好多即係啲自動化嘅流程啦，幫你去 trigger 唔同嘅啲 application 啦，
係啦。咁坊間會唔會有一個即係企業嘅平台，可以讓即係香港企業好好咁用企業級嘅一個 AI agent 嘅平台咧？有嘅。而 Bypass Hi Agent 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工具。咁所以咧，所有嘅時間我交翻俾阿 Wing 啦，咁就係 Bypass 香港嘅負責人，咁啊交翻俾佢分享翻點樣可以用一個好好嘅 AI agent 工具去幫助到香港企業。交時間俾你阿 Wing。係好，唔該晒，仲有大家可唔可以睇到個 screen 啊？我睇到。哦，OK，好，咁我開始啦。係咁跟住落嚟20分鐘。開翻個 microphone。應該係我哋。係大家可以聽到係咪？聽到啊，Wing，OK 嘅。OK，好。咁跟住落嚟20分鐘，我會同大家分享翻我哋Hi Agent啦喺國內做嘅一啲 AI agent 方面嘅一啲經驗啦。咁今日好高興第一線邀請我哋 ByteDance 嚟分享呢個主題。咁我哋跟住落嚟20分鐘時間比較緊湊。咁其實之前我哋喺內地基本上講普通話比較多。咁今日第一次嘗試用粵語同大家去分享，所以咧我會盡量清晰同埋比較簡單咁樣去同大家分享翻跟住落嚟我哋嘅內容啦。咁我哋開始講呢一個Hi Agent 之前啦，我哋先大概講下我哋 ByteDance 嘅背景啦。咁首先我哋之前其實 ByteDance 喺內地嘅話咧，我哋有幾個比較 hit 嘅品牌，今日頭條、抖音，包括海外嘅 TT，都係我哋一啲比較做得比較好同埋用戶比較高嘅一啲 APP。咁其實我哋成個個 app 嘅一啲成功嘅話，主要係有賴於我哋背後有一套比較完善同埋成熟嘅技術啦，包括有推薦算法啦，同埋比較提供咗穩定嘅一啲基礎嘅一啲技術啦。咁保證咗我哋線上嘅 app 能夠係以一啲比較創新嘅方式咧去幫到我哋 C 端嘅用戶，提供咗一啲娛樂方面嘅一啲嘢啦。咁所以我哋好希望係呢一套技術嘅話，係能夠有一個平台可以俾到大家share 翻我哋嘅technology 啦。咁所以我哋喺2021年嘅時候咧，就成立咗國內版我哋叫火山引擎，咁海外版我哋叫 Byte Plus。咁樣嘅品牌，通過呢個平台嘅話咧，我哋可以將我哋嘅一啲技術啦，咁可以分享俾大家。咁所以 Hi Agent 嘅話，我哋係2024年左右啦，推出嘅一個產品。咁當其時嘅話咧，最主要係我哋喺我哋海外啦，會有 Coats。咁 Coats 嘅話，其實C 端嘅產品做得比較成功嘅。咁我哋希望喺 B 端嘅平台或者係客戶上邊能夠提供一個比較穩定同埋成熟嘅產品啦，所以我哋就推出咗 Hi Agent。咁 Hi Agent 24年推出至今大概1年多嘅時間啦，咁喺內地其實已經取得咗比較成功嘅一個咁樣嘅經歷嘅。咁呢度有個數據可以俾大家分享翻，就係Hi Agent 嘅話，目前喺內地嘅話咧，咁我哋24年其實喺成個嘅市場佔有率係排第一嘅。咁因為喺內地嘅話咧，我哋涉及到一啲同金融或者係製造通用等等嘅一啲行業啦。咁我哋通過去進行一啲投標，咁我哋有一組數據統計，我哋喺24年其實係AI agent 呢一個行業咧係排名第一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喺2025年啦。咁上半年其實我哋都係繼續維持翻24年我哋嘅咁樣嘅成績，咁基本上都喺市場上邊係排第一嘅。咁所以咧最主要嘅原因其實係因為 Hi Agent 我哋一方面係公司呢邊有比較好嘅技術啦，咁有 AI agent 嘅技術。第二個咧係我哋對於成個嘅 AI agent 嘅呢個方向同埋起步係比較早嘅，所以咧我哋成個產品同埋解決方案咧係相對嚟講係比較成熟同埋完善嘅。咁我哋喺內地其實做咗好多嘅客戶，咁我哋亦都見到其實而家無論喺中國內地或者係喺海外嘅話咧，我哋都見到有以下大概6個趨勢。咁我哋呢度總結咗一下呢6個趨勢啦。首先第一個就係內地嘅市場咧，其實早前係一個比較即係算係一個中等規模嘅市場，大概係1000億左右。咁我哋
受到呢個 ChatGPT 嘅影響啦，咁喺內地其實大家都好關注大模型嘅呢啲技術。咁我哋有一個1000億嘅市場，其實好迅速咁樣就發展為一個1萬億嘅市場。咁另外嘅話咧，就係我哋喺成個市場嘅嗰個數據統計嚟睇嘅話咧，見到成個發展嘅速度係好快，同埋咧涉及嘅行業啊，亦都係非常之廣泛，包括有產品研發、營銷、銷售、客戶關係、IT、人事同埋法務等等嘅一啲行業。咁喺呢一組數據裏邊，我哋見到顏色比較深嘅呢一啲嘅圓圈嘅話，其實係一啲做得比較多嘅，同埋用 AI agent 比較多嘅一啲行業，好似營銷、銷售呢一類，基本上係通過一啲文字即係通過大模型去生成一啲文字嘅呢一啲行業咧，其實係可以幫到呢啲行業去提高佢哋嘅一啲生產效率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就係 AI agent 咧，開始其實係從 ChatGPT 帶起啦。咁其實係一開始大家係用一啲聊天娛樂嘅一啲場景，到後邊咧亦都進入咗我哋 B 端嘅一啲辦公領域。咁啱先都講到有營銷啦、銷售啦，包括有一啲客戶關係嘅一啲處理上邊咧，咁係進入咗一啲辦公嘅領域嘅。咁另外嘅話咧，隨住大模型嘅成熟咧，咁亦都由辦公領域咧再衍生到去科學science 嘅一啲領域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其實成個 AI agent 咧，佢哋嘅發展速度係比較快，同埋佢哋嘅涉及嘅行業比較廣，而且喺每一個行業嘅深度咧，亦都係越嚟越深嘅。咁另外嘅話咧，就係我哋見到第二個趨勢咧，就係都會有一啲AI agent 會有一啲重點嘅領域。咁首先我哋見到佢哋主要係3大個行業會有一啲重點嘅一啲分佈。第一個係 BPO，第二個係 KPO 同埋 ITO 嘅。所謂 BPO 嘅話咧，主要包含一啲類似一啲客服啊，或者係要做一啲合同審批、人力資源 HR 或者係財務呢方面嘅領域嘅話咧，會用到 agent 提效，或者係啲場景係會比較多嘅。咁呢一類嘅場景咧，佢有一個比較大嘅特徵，就係佢係一啲處於人力密集型嘅一啲場景。咁有需要大量嘅人去做一啲喺工作上邊去做一啲客服啊，或者係需要做一啲 HR 篩選簡歷啊，或者做一啲財務報銷。咁呢一啲係屬於人力密集人型嘅一啲咁樣嘅領域嘅。咁另外嘅話就係一啲知識密集型嘅，好似我哋做一啲商業研究或者 consultant 嘅一啲 report，或者係一啲法律嘅場景嘅話咧，呢啲需要大量嘅 report 嘅生成嘅，呢一啲場景亦都係 AI agent 會做得比較好嘅場景。咁另外就係 ITO，就係一啲雲維開發嘅一啲場景。所以我哋見到就係喺呢一啲場景裏邊嘅話，由於結合 AI agent 佢嘅技術特徵咧，佢可以快速幫人去生成一啲文字或者係報告，所以佢喺信息處理嘅場景能夠幫助到我哋啲以下嘅場景提效，大概係39倍。咁喺客服嘅與銷售場景咧，可以提效大概16倍左右。咁另外就係喺嗰個硬件助手，即係啱先講到嘅一啲 ITO 咁嘅場景咧，提效大概係13倍左右。咁另外第三個趨勢咧，我哋亦都見到係AI agent 其實佢係會通過大模型去做一啲文字或者係 report 嘅生成，或者係做一啲紋身圖或者紋身視頻之類嘅一啲場景。咁第三個趨勢咧，亦都係AI agent 會向多模型同埋多模態、多智能體嘅組合會進行一個發展嘅。咁所謂多模型嘅話，就係目前其實模型咧，我哋會有好多咁我哋 ByteDance 咧，亦都係一個比較出名嘅豆包嘅模型。最近亦都有1.6嘅 Seed 模型。咁呢個模型嘅話，其實佢會係有多種唔同嘅種類，包括有新文字啊，或者係新圖片或者新視頻嘅，結合唔同嘅場景，佢會係用唔同嘅模型。咁多模態嘅話，亦都講到就係佢新圖新視頻呢一啲模態咧，佢會結合場景去發展。另外就係多智能體，多智能體其實大家簡單理解為就係我哋喺我哋嘅工作場所，佢會有唔同嘅角色。咁我哋嘅例如客服嘅話，佢其實係需要有多個唔同嘅智能體，佢去組成編排成一個工作流，然之後去完成一個複雜嘅任務嘅。所以第三個趨勢咧，我哋都見到 AI agent 亦都向多模型、多模態同埋多智能體嘅方向去發展嘅。
另外第四個咧就係我哋都見到成個智能體嘅發展咧，佢會不斷拓展佢哋嘅邊界嘅。咁唔單止係我哋喺日常嘅一啲 report 啊，或者係郵件嘅生成呢一類嘅場景，好似我哋喺比如話做一啲旅遊嘅場景，我哋需要用圖揾圖嘅場景啦。咁你需要去一個地方，你用圖片去揾。去解釋翻當前嘅呢個目的地，另外就係做圖片識別。咁同傳統嘅 OCR 唔同咧，就係佢其實係用大模型嘅 VLM 嘅技術去做一啲圖片識別。你只要俾張圖俾個大模型，佢就可以去識別出當前呢張圖係屬於邊個建築物，然之後佢有啲咩經典嘅一啲事項，咁或者係一啲工業物品嘅一啲識別。或者係喺一啲我哋嘅電商類型，佢有拍照揾同款商品，或者係一啲商品嘅搭配建議。你只需要俾一張圖片俾佢，同埋你嘅一啲相片嘅話，佢就可以加上你要參加啲咩活動，佢就會俾到一個着裝嘅建議俾你，或者係一啲廣告種草嘅文案。所以我哋見到就係成個 AI agent 嘅話，佢亦都具備多模態嘅能力，咁佢嘅邊界亦都係不斷去拓展嘅。咁另外第五個趨勢咧，就係我哋睇到就係AI agent 咧，佢從以前比較傻瓜式嘅1.0咧，已經邁向喺2.0嘅時代做升級。所謂1.0嘅時代就係我哋講嘅 Copilot，就係更多嘅就係 AI 佢係你嘅一個好似一個工具。佢只能夠係根據你嘅指令比較死板咁樣去執行。咁由於我哋而家有咗 AI agent 有咗大模型之後咧，我哋係可以從1.0嘅時代升級到2.0，咁就係人機協同嘅一個場景。咁我哋嘅 AI agent 更加多嘅就好似我哋嘅超級智能助手咁樣，我哋只需要俾佢一個簡單嘅指令，佢就可以做一啲意圖識別，同埋去根據我哋嘅意圖去執行對應嘅一啲任務，並不需要我哋去過多嘅介入佢，同埋去控制佢，佢都可以自己去運行得好好。同埋我哋見到第六個趨勢嘅話，就係目前我哋見到有好多個企業佢哋都會用 agent，咁但係咧，因為每個企業佢哋嘅用嘅工具同埋應用嘅都係用嘅唔同嘅一啲技術同埋框架，所以咧我哋需要有一啲統一嘅標準同埋協議，將呢啲企業之間嘅一啲應用咧能夠進行一啲標準化，因為咧我哋唔同企業之間嘅應用咧，佢哋係需要進行一啲交互嘅。比如話，我哋需要訂一個機票，咁我哋就需要去航空公司度同佢哋嘅 agent 進行一啲交互，跟住再做一啲數據嘅傳輸。所以我哋見到而家其實我哋喺呢個Anthropic 嘅公司其實推出咗一個比較 hit 嘅協議，就係 MCP 佢能夠好好地咧規範咗我哋成個agent 同 agent 之間嘅一啲標準。咁令到一啲我哋企業嘅開發者，佢哋可以基於呢套協議去進行一啲agent 同 agent 之間嘅一啲通訊。咁我哋預測未來喺2027年咧，會有75%嘅企業都會去用到呢啲 A2A 技術，然之後去進行一啲 agent 同 agent 之間嘅一啲溝通同埋協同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啱先我哋見到有呢6個趨勢啦，即係無論從我哋嘅呢個AI agent 嘅一啲比較使用頻繁嘅一啲人力物質型嘅場景，或者係知識物質型嘅場景，到我哋同多模態多模型嘅一啲場景，或者 MCP 嘅一啲場景上邊去發展咧。咁我哋以呢種趨勢，其實我哋 Hi Agent 咧目前推出咗2.0嘅方案去做一啲應對嘅。咁1.0嘅方案咧，其實我哋喺24年已經推出咗1.0，咁幫助咗好多企業啦，上咗 AI agent 啦。咁針對咗我哋見到未來25或者26年嘅一啲趨勢，咁我哋推出咗2.0嘅方案。咁成個2.0嘅方案呢度簡單，我哋係用3層嘅架構嚟去做一啲歸納嘅。首先，我哋 AI agent 喺中間嘅呢一層負責咗企業嘅 AI agent 嘅一啲搭建嘅平台。咁我哋喺成個下邊嘅話咧，我哋係能夠置入各種嘅唔同嘅大模型。咁啱先講到就係我哋其中一個趨勢，就係我哋嘅企業場景會從多模型嘅形態上面會發展。
所以我哋係搭建針對企業嘅場景嘅話咧，我哋會用到好多唔同嘅模型，而同埋會用到好多唔同模態嘅模型。另外嘅話咧，我哋向上嘅話咧，基於唔同嘅模型同埋多模態嘅一啲形態啦，我哋會構建唔同嘅一啲 AI 嘅 agent。例如我哋會有一啲做服務諮詢嘅，或者係做一啲客服嘅，或者做一啲智能導購嘅一啲AI 應用。咁我哋 Hygiene 嘅話，其實過去喺24同埋今年25年啦，我哋做咗好多嘅企業針對金融、零售、工業等等嘅唔同嘅場景，我哋都有好多嘅一啲template 嘅模板。咁我哋希望企業能夠快速簡單咁樣去用到呢啲 agent，我哋就會喺我哋嘅叫做行業樣板間嗰度會提供一啲 template 俾到我哋嘅企業，快速喺裏邊複製裏邊嘅 AI agent，然之後去應用喺自己嘅企業應用場景裏邊嘅。咁我哋知道其實我哋往下邊再具體嚟睇咧，其實我哋做一個 AI agent 嘅話，其實佢係有一套方法論嘅。咁我哋將呢一個方法論咧就歸納咗為一個叫做 AI agent 嘅全生命應用全生命周期嘅一個搭建嘅方法論。咁首先嘅就係我哋要做一個好嘅 agent 嘅話咧，我哋首先要知道呢個 agent 佢係搭建嘅目的係乜嘢，同埋佢有啲咩價值，同埋佢有咩作用。咁所以喺第一步咧，我哋要對成個 agent 咧要有一個策略嘅規劃，對 agent 佢嘅圍繞住佢要實現嘅一啲效果，跟住我哋需要準備啲咩數據，同埋啲點樣嘅質量嘅數據。呢度我哋就要做一個策略嘅規劃。第二咧就係我哋嚟到能力開發嘅話咧，能夠利用成熟嘅好似 Hygiene 咁樣嘅產品啦，佢哋可以快速咁樣搭建自己嘅開發自己嘅 agent。另外就係開發出嚟嘅 agent 之後咧，我哋會有一個效果評測嘅工具，能夠喺全生命週期裏邊進行多樣性嘅一啲評測，然之後最後能夠發布到我哋各種唔同嘅平台啦，例如有 Public Cloud 或者係Private Cloud 或者係Hybrid Cloud 等等，我哋都可以去做一啲發布。最後咧，我哋發布完之後嘅話咧，其實我哋有好多 operation 好關注佢哋嘅一啲 agent 嘅使用情況，所以佢哋會做一啲線上嘅觀察嚟我哋例如 ByteDance 就最擅長例如去做一啲tracing，例如對一啲end user 嘅 PV 或者 UV 嘅一啲tracing，咁呢啲都可以喺線上觀察平台嗰度去實現嘅。最後咧，我哋去到最後我哋需要做一啲品質嘅一啲優化同埋安全嘅加固嘅，咁亦都可以通過一啲工具進行一啲品質嘅優化同埋一啲安全嘅加固。然之後喺最後嘅話，其實我哋亦都其實呢個成個應用嘅全生命管理周期嘅話，其實佢係一個循環式嘅周期，不斷咁樣去轉動，不斷去優化，令到我哋嘅 AI agent 能夠達到一種生產可用嘅一個狀態。咁所以我哋 Hygiene 咧就推出咗我哋2.0嘅產品同解決方案，圍繞住啱先講嘅AI agent 嘅全生命管理周期咧，我哋會有開發中心、運維中心同埋模型中心，包括應用中心等等嘅模塊，組成咗我哋成個嘅 Hygiene 嘅產品同埋解決方案，去賦能我哋嘅企業嘅一啲 B 端嘅用戶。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我覺得後邊有時間，我哋係針對每個模塊咧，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專項嘅一啲交流嘅。咁啱先講咗一啲我哋 Hygiene 喺國內嘅一啲見到嘅趨勢啊，同埋我哋嘅解決方案咧，我哋亦都想俾大家分享翻我哋嘅一啲案例嘅。咁我哋攞咗幾個比較經典嘅案例去同大家講翻。咁由於我哋而家即係市場嘅原因啦，所以我大概係將一啲客戶係匿名咗。咁呢度歸納咗為幾個唔同嘅場景啦。咁首先第一個就係通用辦公。通用辦公嘅話，我哋用得比較多嘅就係做合同嘅審核。呢度嘅話，我哋搭建咗一個合同審核嘅 agent。咁呢個 agent 咧，佢係由一個比較複雜嘅工作流去搭建嘅。左邊呢度大家都見到係一個工作流嘅形式，佢包含咗有插件同埋大模型嘅一啲工作流節點，再組織成為成個工作流。咁佢運行完之後嘅效果咧，佢就係中間呢一度啦。咁首先我哋係俾佢一份合同，然之後咧
佢通過對合同嘅文本做識別，咁然之後通過大模型去做分析，然之後再我哋有一啲prompt，然之後去話翻俾佢知呢個成個合同嘅審核佢需要有邊一 part 部分，然之後最終就生成咗目前呢個報告。佢會有一啲對於合同審核嘅概覽啦，同埋一啲風險同埋詳情。咁佢會針對我哋俾佢嘅一啲 point，自動去識別出當前嘅一啲風險嘅情況嘅。咁右邊呢度咧就係一啲審核嘅報告嘅一啲事例嘅。所以喺成個我哋嘅通用辦公領域咧，我哋法務嘅場景用合同審核，包括我哋自己啦，都係會用得比較多嘅。另外就係做教育啦，咁喺國內其實有好多嘅211同埋985嘅學校，咁佢哋其實係會有一啲智慧教育嘅場景去作為校園嘅超級助手。咁呢度嘅話，其實佢係學校嘅老師咧，其實佢係能夠好快速咁樣去用 HiAgent 搭建屬於自己嘅 AI agent。咁因為學校佢會有分教務同埋校園網唔同嘅AI agent，所以咧我哋最主要係通過教識學校嘅老師，佢哋可以快速喺平台搭建自己嘅 AI agent 咧，融入自己嘅數據之後咧，就能夠快速生成一個叫做自己嘅校園網 AI agent 嘅一個平台。咁仲有一個場景就係客服，咁客服嘅場景我哋呢度歸納為半託管同埋全託管嘅形式。咁半託管咧就係基本上我哋係有客服，即係好似一個電商嘅場景，佢哋會問一啲問題，然之後我哋嘅一啲智能客服嘅話，佢能夠識別用戶嘅情緒同埋佢哋嘅問題，再推薦一啲對應嘅一啲回答嘅話術。咁呢度嘅話就係一種當半託管嘅形式。咁其實從中可以加速咗同埋提高咗我哋客服嘅一啲咁樣嘅回覆客戶嘅場景。咁全託管式咧就係意思就係話，其實喺成個智能客服嘅回答過程中，佢其實係唔需要通過任何嘅人工介入咧，佢就可以自動去回覆到呢個客戶嘅一啲問題。咁最後嘅話，其實我哋所有嘅一啲客服嘅內容咧，佢哋通過 AI agent 佢會自動生成一啲工單，然之後做一啲小結。最後咧，我哋亦都會有 QA 嘅環節，然之後對每一個客服佢哋嘅回答嘅一啲質量啊，包括我哋 AI agent 或者係人工嘅半託管形式或者係全託管形式嘅 AI agent 咧，進行一啲質檢，最後再去做一啲優化。咁亦都有我哋一啲零售嘅場景，其實我哋有大量嘅一啲資金，其實喺零售嘅場景會花大量嘅資金去培訓我哋嘅店鋪裏邊嘅店長。咁呢度有咗 AI agent 之後咧，我哋可以做一個店長陪練嘅一個 AI agent。咁其實就係通過 AI agent 不斷去通過一啲問題或者係答案啦，跟住去培訓我哋嘅店長，令到佢快速成為一個具備專業知識嘅店長，同埋佢可以快速去分析當前嘅呢個店長佢哋嘅能力模型，並且可以做一個人物嘅一啲分析同埋排名。咁最後嘅話，其實我哋都可以將呢個 AI agent 做成一個數字員工。咁可以睇到中間呢度嘅話，其實佢係一個財富管理嘅一個客服。咁佢其實通過呢個 AI 數字人，首先佢可以令到人哋有一個具體嘅人物。第二個就係我哋入到去之後咧，佢係先係會同用戶做一啲簡單嘅介紹，另外就會做用戶身份嘅確認。呢度其實佢係能夠係對人物嘅身份進行一啲識別。然之後根據佢嘅人物嘅畫像咧，去分析佢當前需要啲點樣嘅服務，然之後幫佢做一啲理財嘅推薦。咁通過呢一個理財推薦嘅 AI agent 嘅話，能夠提高咗佢嘅客服嘅一個響應問題嘅一啲效率，同埋亦都節省咗一啲人工嘅成本。咁第二個嘅話，其實就係一個做零售嘅 AI 嘅數字人，佢亦都係可以幫到一啲線下嘅店。一啲店跟住去做一啲智能商品嘅推薦，或者係做一啲商品嘅一啲嘅貨櫃嘅一啲儲備嘅一啲工作嘅。
咁我哋通過 AI agent 嘅話，其實我哋服務咗好多唔同嘅行業，咁包括有金融、交通、製造、零售、通訊同埋教育。咁所以呢度嘅話，我哋亦都係列咗一啲客戶。咁啱先有幾個場景，我哋都列咗一啲出嚟。咁今日由於時間嘅關係，所以就同大家先分享呢一啲咁樣嘅案例先。咁如果係跟住嚟，大家有興趣嘅話，我哋可以針對每一個專項或者行業進行一啲專項嘅一啲溝通嘅。咁以上嘅話就係我嘅一啲分享啦。咁亦都好多謝第一線同埋各位觀眾嘅一啲收聽啦。咁我嘅內容就到呢度啦。咁我首先將呢個畫面分享俾停止咗佢，然之後俾翻時間第一線呢邊。OK，唔該阿 Wing，係啊，非常之多 successful case 啊，即係好多唔同嘅場景啊，一啲應用嘅一啲work-based case 咧，都喺即係 Hi Agent 可以見得到啦，同埋即係我見到就好 impressive 就係其實好多大嘅企業咧，其實都即係使用緊即係Hi Agent 呢個工具啦。咁其實即係呢個定位為一個企業用嘅一個即係Hi Agent 嘅平台咧，咁非常之好嘅。今日接下落嚟咧，我哋就睇一睇一個 Q&A 嘅環節啦，係啦。咁我見到有啲問題啦。咁就嗱，呢個第一個問題就係企業喺導入 AI 啦，即係喺 adopt 去選擇 AI 之前咧，應該首先考慮啲咩因素咧？係啦。咁頭先我都聽到阿 Wing 你有少少分享關於呢個部分。不過我將呢個問題交俾阿 Wing，你同我哋分享下。好好，咁係多謝Joel。咁首先咧，我哋導入 AI agent 之前咧，其實我覺得最主要係考慮三個因素。第一個因素係網絡同埋雲端嘅一啲支持啦。咁因為而家 AI agent 佢啱先講佢嘅發展係會向多模態同埋一啲多模人去發展。咁我哋好多時會面臨一啲圖片嘅生成或者係視頻嘅生成，咁亦都會有一啲對於帶寬同埋低延時嘅挑戰。咁呢度嘅話，其實對於網絡嘅帶寬啊，或者係延遲嘅話，其實係提出咗極高嘅一啲挑戰嘅。所以我哋亦都係需要一啲高帶寬同埋低延時嘅咁樣嘅基礎算力嘅設施，能夠保證到我哋嘅網絡嘅一啲性能嘅。咁另外就係可擴展性啦，就係我哋嘅基礎設施 infra 嘅話，其實係需要有一啲可擴展性嘅一啲特性喺度。因為我哋而家嘅 AI agent 嘅話，其實喺高速發展嘅過程中，亦都係需要有一啲大嘅一啲 QPS 嘅一啲支撐。咁所以對於可擴展性，亦都係一個所必須嘅要嘅條件。咁另外就係一啲強大嘅運算能力嘅。咁所以我喺呢度第一個因素嘅話，其實係都需要第一線類似啲咁樣嘅 infra 咁樣嘅設施係能夠支撐到我哋上層嘅 AI agent 能夠係做一啲高速嘅發展嘅。第二個因素我覺得係數據。數據嘅話，其實更加多嘅係要考慮數據嘅整合同埋佢嘅流通性。首先數據嘅整合嘅話咧，數據我哋講話其實佢係 AI 嘅燃料。咁呢個數據嘅質量好唔好，對於我哋嘅 AI agent 嘅訓練同埋效果，亦都係起到最重要嘅因素嘅。另外一個就係我哋嘅流通性嘅話咧，就係我哋亦都要考慮翻我哋企業入邊有冇一啲做數據嘅一啲治理嘅平台，能夠快速將我哋嘅數據整合埋一齊，最終可以被我哋嘅 AI agent 所消費。咁最後一個因素嘅話咧，我覺得係要去揀一啲適合嘅場景去落地。咁因為我哋喺過去做咗好多嘅企業入邊，發現咗咧好多嘅企業入都認為大模型 AI 係無所不能嘅，就揀咗好多一啲唔係好適合嘅場景，或者 ROI 好低嘅場景，花咗好多嘅時間去做一啲 AI agent。咁但係最後係得不償失嘅。咁所以我哋係建議翻用戶咧，我哋一開始係最好揀2到3個 ROI 價值比較高嘅場景去做一啲落地。佢嘅第一個係業務價值高，第二個咧係佢嘅可行性同埋風險會比較低，第三個咧就係呢啲場景咧亦都係結合翻啱先講嘅，佢就係要有數據嘅一啲支撐，數據嘅可行性、技術嘅可行性，同埋亦都係喺呢個業務場景裏邊有冇對應嘅運營人員可以支撐到佢去做 AI agent 呢件事，其實都對於呢個 AI agent 落地是否成功都係一個比較關鍵嘅因素。咁我大概係分享喺呢度啦。冇錯，係啊，即係一個，即係有時揀場景都好緊要嘅。咁頭先都見到好多你哋一啲本身 default 已經有嘅一啲 base case 啊，咁都即係如果即係我哋未有好大嘅創意，都可以參考下其他客戶點樣用啦，其他企業點樣用啦。咁我哋睇下第二條問題啦，就係啦，咁問到咧就係算力對 AI 表現有啲咩影響？咁呢個好
apparently 係好有影響啦。咁啊，企業咧點可以評估即係點可以計算到自己有足夠嘅資源去做咧？呢、個問題我交俾阿 Louis 同我哋答下。咁我將條問題分開兩 part 啦。咁啊，第一 part 啦，咁啊，首先係算力啦，對 AI 表現有咩影響啦？咁其實算力嚟講咧，係 AI 上邊嘅嘢係非常重要嘅嚇。咁啊，佢會影響到啲咩咧？運算嘅性能啦，個要求嘅時間啦，嚇咁同埋個精確度。因為而家好多 AI model 啦，咁其實都講緊啲 FP32、16同埋8啦。咁其實佢哋當中嘅計算量嘅浮點，即係越嚟越多位嘅話，佢計算要嘅 process power 嘅時間越長或者越耐啦。咁呢樣一定係會影響到佢哋嘅準確性同埋個效能嘅，係啦。咁另外第二 part 啦，咁啊企業可以點樣評估自己有足夠嘅資源咧？咁其實都好睇 application，因為啲擺 application 方式去做。正話阿 Ring 所講啦，咁啊其實我諗企業係真係要俾一個比較落地啲嘅 scenario 啦嚇。咁當然如果你話玩到啲 business data、business intelligence 嘅嘢，咁一定要求準確性會高，咁你個算力嘅需求一定會去大啦。咁同埋你上高唔止係個算力要求啦，咁你個安全合規或者數據洩漏嘅風險，你都要去考慮翻啦嚇。咁同埋咧如果話真係一啲比較唔係咁重要嘅，即係可能俾一啲可能客服啊，或者啲learning base 啊，或者係啲可能俾新嘅員工去了解翻自己公司嘅運作，或者一般嘅查詢嘅話，其實個精準度就唔使咁高嘅，係啦。咁你可能攞啲 FP8啦，甚至乎 嗰個數位8去做，亦都冇乜問題嘅，係啦。咁當然啦，咁其實個擴展性亦都要考慮啦。咁當然可能你越嚟越多 application，或者可能將來你真係有機會連接到去嗰個High Agent 啦，即係正話講嗰啲 API 嘅 product 啦。咁你個算力需求就會更加高啦。咁當然你所將個算力亦都可以買算力池嘅，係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如果用翻你自己 localize 嘅嘢去訪問翻呢啲咁嘅服務嘅話，咁其實當中嗰個scalability 都要考慮翻咯，係啦。所以好睇場景。好啊，唔該阿 Louis 分享。咁我仲有條問題喎。咁阿 Ray Eason 咧就提過啦，就話而家其實坊間咧其實都有好多一啲 MCP 嘅平台啦。MCP 頭先阿 Ray 都提過一個 protocol 啦，去即係 connect 翻唔同嘅一啲應用啊個制式。咁因為都好多啊，咁所以 High Agent 嘅優勢喺邊度咧？咁呢個交翻俾阿 Wing 同我哋展述一下。係啊。咁簡單嚟講嘅話，其實我覺得因為我哋本身係做 AI agent 嘅平台咧，所以其實我哋同 MCP 嘅關係係一個包含嘅關係啦。咁 High Agent 係包含咗有 MCP 嘅模塊喺裏邊嘅。咁第一個優勢嘅話，其實我哋其實唔係一個對比關係。第一個就係我哋自己係喺 High Agent 裏邊可以去做到 MCP 嘅一啲application 嘅，咁一啲 plugin 嘅。咁另外第二方面咧，就係如果喺市面上會有一啲企業嘅 MCP 嘅 plugin 嘅話，其實我哋係可以直接係置入翻我哋嘅 High Agent 去用喺我哋嘅 workflow 裏邊，然之後去直接調用外部嘅一啲 MCP 嘅 plugin，然之後再快速生成一個agent 嘅。咁同埋嘅話咧，我覺得而家最多嘅就係話，因為我哋首先 MCP 我哋支持嘅協議，好似 SSE 啊呢啲都比較多，同埋都比較豐富，所以我哋係能夠係置入市面上嘅一啲 MCP 嘅平台入到我哋嘅 High Agent 裏邊，咁快速去搭建企業自己嘅 AI Agent。咁另外如果係企業冇自己 MCP 咧，亦都可以用 High Agent 自己去搭翻 MCP 嘅 plugin，然之後用喺High Agent 嘅 workflow 裏邊嘅。咁所以呢度嘅話，其實我哋更加多同市面上 MCP 係一個協作嘅一個關係啦。咁另外嘅話，其實喺ByteDance 裏邊嘅話，其實我哋都有自己做一啲單獨嘅 MCP 嘅平台。咁其實佢亦都會有好大嘅一啲優勢，例如佢可以做一啲 transfer，咁可以將啲 HTTP transfer 到 MCP 咁樣嘅協議，咁去減少咗用戶自己去 transfer 嘅時間。咁所以喺成個嘅呢個MCP 呢件事裏邊嘅話咧，我哋而家見到喺企業裏邊更加多，我哋係一個 connect 嘅，或者係一個包含嘅關係同一個協助關係啦。咁所以呢度嘅話，其實
更加多嘅係一個協作咯。咁優勢方面嘅話，其實如果大家對 HiAgent 比較了解嘅話，其實 HiAgent 就好似一個膠水，會將各種唔同嘅平台嘅 MCP 嘅 plugin 同埋唔同平台嘅 agent 能夠接入，可以快速搭建屬於自己嘅同埋安全穩定嘅一個 agent 喺本地去進行一啲發布嘅。咁大概嘅內容係咁多咯。咁睇下如果到時候有深入嘅一啲交流嘅話，我覺得可以到時候再同 Rayson 再交流翻啦。咁大概係咁樣。好啊，係啦，咁啊，阿 Wing 講到一個 synergy 啦，一個協同係好緊要嘅，即係由個 application 本身去到infrastructure 算力 network 或者成個應用場景係點啊，咁呢部分咧都係我哋即係去企業去 adopt AI 嘅時候咧都有需要去考慮啦。咁啊，呢個往後咧，如果有大家仲有其他問題咧，咁啊歡迎再即係同翻我哋嘅一啲 consultant 啦，或者去問翻我哋嘅。係啦，咁稍後咧，我哋仲有一個係啦，咁有一個特別嘅安排㗎，係啦，咁咧就今日就都多謝咁多位即係兩位嘉賓啦，即係同我哋做一個好好分享，同埋即係所有即係出席嘅一啲參與者啦，係啦，都多謝你時間。咁啊首30名成功去報名嘅，而且已經有attend 到嘅咧。嘅一啲一啲 attendant 啦，係啦，咁我哋就會有翻一啲超市禮券50蚊咧，咁就去送翻俾大家嘅，係啦。咁稍後我哋會contact 翻睇大家噶啦，咁大家記得 check 下個 email 係啦，唔好跌咗落 junk mail 都可以揾得翻，係啦。咁另外係啦，即係我諗我自己都仲有一樣嘢分享啦，就係其實各位如果有一啲即係 AI 嘅一啲諗法係啦，只要你有啲 idea 係啦，咁或者係未有 idea 嘅。都好啦，其實都可以即係揾我哋啲 consultant 問一問，因為其實我哋provide 嘅一個 AI solution 生成式 AI 啦，一個 AI agent 啦，或者算力都好啦，其實我哋都幾 comprehensive 去做咁啊。最緊要你哋有少少橋係啦，或者 copy 下人哋其他公司點樣做，呢個都係我哋一個取向嚟嘅，係啦。咁啊都最後都可以即係 scan 翻我哋個有個 QR code 啦、LinkedIn 啦同埋 Facebook follow 翻我哋係啦。咁有任何最新嘅資訊咧，我哋會 update 翻大家係啦。咁啊，多謝晒今日咁多位嘅參與，好 ，thank you。